入口夠晒香滑，而且又唔會太甜，唔怪得知我女咁中意食呢個蛋糕啦。呢個咁靚嘅芝士蛋糕，做法一啲都唔複雜，而且材料夠晒簡單，就等我同我女一齊去做俾大家睇下，點樣可以輕輕鬆鬆做好呢個蛋糕啦。呢個免焗芝士蛋糕嘅餅底就係用呢啲餅乾整碎佢嚟做嘅。我就用翻傳統嘅 Graham 餅乾，冇嘅話你用一般嘅消化餅去做都得噶。將指定份量嘅餅乾放喺一個密實袋入邊，然後就攞一支麵團嘅棍出嚟，將啲餅乾喺個袋入邊剝到碎晒，好似啲沙粒咁樣就得噶啦。又或者你可以直接用食物處理器將啲餅乾打碎佢都得噶。我就將打餅碎呢一步交俾我女去做，佢就覺得非常之好玩啦，打到唔捨得停啊！大家亦都可以試下交俾你自己仔女去做噶。最後呢啲餅碎打完就係咁嘅狀態。左邊嗰個呢唔得啊，打得唔夠幼細；右邊嗰個好似啲沙粒咁樣，就為之合格啦。跟住就拎個煲出嚟，放啲牛油落去，用中火將佢煮溶佢。如果你嫌麻煩嘅話，你可以放入去微波爐嗰度，叮佢30秒到40秒，將啲牛油煮溶佢都一樣得噶。跟住就將頭先打到好幼細嘅餅乾碎放入去呢啲溶咗嘅牛油入邊，再將佢哋撈勻，令到佢哋完全混合。撈勻好晒之後就要檢查一下，要確保所有嘅餅乾碎都要好似一啲濕咗嘅沙一樣。將啲撈勻好牛油嘅餅碎放喺啲6寸嘅蛋糕模入邊，然後用一個圓形平底嘅工具，例如好似量杯咁樣，用力將啲餅碎壓實。記得要盡力壓實少少啊！好多時候我哋壓得唔夠實嘅話，個餅底好容易一喐就散晒。蛋糕模側邊嗰啲餅碎如果凸起咗嘅話，可以用手指將佢哋壓翻平、壓翻靚佢。將個餅底放喺-18度嘅冰格入邊，急凍佢大概30分鐘，個餅底就搞掂噶啦。跟住我哋就要處理魚膠粉。將指定份量嘅魚膠粉加入指定份量嘅清水落去，再將佢哋好好攪勻，然後等大概2分鐘，俾啲時間等啲魚膠粉吸收晒水嘅份量，等佢膨脹。之後就將啲攝氏大概70度嘅熱水撞入去呢啲已經發脹嘅魚膠粉漿入邊，然後就將啲魚膠粉攪勻，令到佢完全融化喺啲熱水入邊，咁就搞掂噶啦。跟住就將啲溶咗嘅魚膠粉過篩一次，呢個先係正確使用魚膠粉嘅方法，大家就好好記住啦。跟住我哋將啲已經放到軟身嘅忌廉芝士切粒放喺個碗入邊。想知道啲忌廉芝士夠軟身未，就攞一個發蛋器出嚟，手動或者電動都冇所謂嘅，將啲忌廉芝士攪勻佢。如果可以將佢哋混合變成一堆好結嘅忌廉芝士呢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否則嘅話，你啲忌廉芝士最好再攤多一陣先。然後就將指定份量嘅砂糖同埋頭先已經準備好嘅魚膠粉水加落去，同啲忌廉芝士攪勻佢。攪勻好晒之後，就加埋指定份量嘅乳酪落去。乳酪會令到個芝士蛋糕味道上比較輕盈一啲，食落去冇咁肥膩。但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你可以用同等份量嘅淡忌廉去代替啲乳酪，食落去就會比較濃郁一啲。最後仲要加埋啲檸檬汁落去，再將佢哋完全攪勻，搞到成個芝士漿非常之順滑就完成噶啦。
將攪勻好晒嘅芝士漿拎去過篩一次，隔走晒芝士漿入邊嘅所有粒粒。如果大家想個芝士漿食落去非常之順滑嘅話，就記得好好做好呢一個步驟啦。跟住就將指定份量嘅淡忌廉用電動發蛋器打到佢企身。芝士蛋糕加咗呢啲打到企身嘅淡忌廉，食落去真係會鬆軟好多嘅。雖然做多呢一個步驟感覺上比較繁複一啲，但係為咗追求極致嘅味道，大家千祈唔好跳過啊！將啲打發好嘅忌廉撈落去啲滑捋捋嘅芝士漿入邊，記得撈嘅時候要輕手一啲，盡量唔好令到啲打發好嘅忌廉燒晒泡。我哋攞半杯攪好嘅忌廉芝士漿出嚟，即係大概100到150毫升左右，然後就加入士多啤梨果醬落去。我額外亦都加多幾滴嘅食用色素落去。如果你係非常之抗拒食用色素嘅話，你係可以唔落嘅，不過顏色就一定唔夠我落咗咁靚噶啦。然後就將所有嘅材料混合好，咁我哋呢個紅色嘅忌廉芝士漿就做好啦。將所有嘅白色忌廉芝士漿倒入去已經雪硬咗餅底嘅蛋糕模入邊，然後喺蛋糕模嘅唔同角落，每度都加啲紅色嘅忌廉芝士漿上去，然後再攞一支筷子或者竹籤，將啲紅色同白色嘅忌廉芝士漿畫一啲花紋出嚟。記得咧，千祈唔好搞太多喎，如果搞到佢哋完全混合晒，就睇唔到啲花紋噶啦。之後將個蛋糕放喺-4度嘅雪櫃入邊，雪佢6個小時就食得噶啦。個蛋糕雪咗6個鐘頭之後已經定咗型，可以拎佢出嚟脫模啦。而家就揾啲浸咗熱水嘅熱毛巾圍住個蛋糕模。等喺蛋糕模邊嘅忌廉芝士溶開少少，跟住就可以輕輕手將個蛋糕模褪出嚟。咁我哋呢個免焗嘅雙色芝士蛋糕就做好啦。個蛋糕即使唔使加任何嘅裝飾落去，就咁樣食嘅話已經夠晒靚、夠晒好食噶啦。但當然亦都可以花啲時間同心思，切啲生果，打啲忌廉出嚟，去裝飾一下個蛋糕嘅。哇！食落去有陣陣芝士嘅香味，而且個質地夠晒香滑，真係好好食啊！雖然呢，我用咗唔少時間去講解呢個食譜嘅做法，但其實佢真係好簡單易做噶，而且夠晒好食。好食！如果你喺屋企有小朋友想一齊做嘅話，真係好適合噶。你睇下我個女食到幾開心，你就知道呢個蛋糕有幾好味啦。希望大家睇完呢個食譜之後，可以留言話俾我聽你對呢個食譜嘅意見。如果覺得做得唔錯嘅話，希望你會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將個食譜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。要重溫翻呢個食譜材料嘅份量，又或者想睇下呢材料係咩樣同咩牌子，就記得去睇文字食譜，個連結我就放咗喺呢條片嘅資訊欄嗰度。文字食譜唔單止有中英對照，份量亦都可以隨意更改噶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。